飯食，講得驚死我要去你屋企食飯咁樣，你話咩啊？我日日都喺1978等你，知冇知啊？同意啊！494又嚟啦，494係咪啊？唉，識做數據嘅咧就快啲幫我着個燈牌做下數據。晚上好啊，阿如月姐晚上好啊！直播間嘅靚仔靚女，係啊，幫我點讚，喐下個發財手，你話係咪先？而家嗰啲人咧同以前唔同㗎，我話你聽，真係唔一樣㗎。我哋以前咧真係月老話事個，而家月老退咗休啦嚇，財神爺話事，呢個米話事，你話係咪先？點會話？你話點會話乜嘢㗎啦？你屋企有大把田，嗰啲米任你裝，我屋企都大把田啊！啲米任你裝啊，啲米任你食啊，一包米有排你咬啊，有排你食啊，你話係咪先？唉，我哋而家係啊，你話係咪先？總之咧就今時唔同往日啊！阿95後，你話係咪先？今時唔同往日啊！你以為好似以前咁樣啊？冇一樣噶咯，真係冇同噶咯。你哋有冇咁早食飯啊？我屋企有田，增城佬冇田，增城佬有地啊嘛。我哋增城呢邊冇田，但係有地啊。係啊，好多地噶，係好多地啊。荔枝嘛，種荔枝啊，老細。田地又攞嚟種荔枝個，你話我有冇田有冇地啦？唉，你話咪先？將我個女介紹返羅定啦。你喺麗盈嗰邊，你而家係咪真係喺麗盈嗰度做啊？我喺東區市場嗰度。介紹返羅定做乜嘢？佢在羅定，佢又冇熟啊。總之咧，佢去邊度都冇所謂啊。總之咧，唔好嫁咁遠得噶咯。係啊，嫁得太過遠咧，返來一次咧，麻閪煩啊！我哋以前初開始嗰陣時，結婚咧就冇經大腦嘅，呀一味咁樣諗住遇到真愛啦，嗱聲攞個戶口簿攞去登記結婚咯。你話咪先？以前真係㗎，冇真係以為諗到遇到真愛就結婚㗎啦，係咪先？你有諗到咁多嘅咩？你妹喺東區一邊，你喺麗盈做，你唔係話你妹喺嗰度咩啊？你唔係話你個妹啊喺嗰度河東市場嘛？係咪啊？嫁撈佬又有撈佬嘅好，有撈佬嫁撈佬咧又有辣椒食，又有辣椒屙。你話嫁撈佬又有嫁撈佬嘅好嘅咯，係咪？總之咧，你有米咧，邊度都好。唉，你冇米咧就去到香港，去到北京，你一個鳩樣噶。你話係咪啦？你哋覺得係咪去到北京、去到香港都一樣啊？你妹認得我。我唔知道邊個係你妹喎，我真係冇知啊。係啊，冇知道邊個係你妹，可能你妹又見過我，我冇見過佢。妖，你自己都有個女噶咯。啊，你睇下你個肯，你睇睇你個女肯唔肯嫁撈佬啦？撈佬又有撈佬嘅好。我啱先講緊啦，你要講我幾多次啊？又有辣椒食，又有辣椒屙落，你仲要講幾多次咯？個個都有個女噶啦，係咪先？你有米啊，去到香港都好；冇米咧，踎喺邊度都唔好，老老實實踎喺屋企都唔好啊！飲水都驚啃親啊！
你話係咪先？冇米米佢就咁噶咯，你話係咪啊？唉，總之咧人佢就咁樣，就咪咯，就咪咯，你話就咪咯，係咪先？撈佬好多米米，唉，你唔揾又點都得來個米米啊！